第六題 x 係等於5.67，但係佢係4.5入 correct to 2 decimal place 嘅。換句話嚟講呢，其實你點樣揾翻佢個範圍呢？嗱，佢係4.5入，唔係上寫入或者下寫入彎粒彎單嗰啲嘅。咁呢個範圍呢，就係用正負翻0.01，因為 2 decimal place 即係0.01啦，over 2就會得㗎啦。咁所以呢，佢最細嗰個應該係5.67減0.01 over 2，應該就會計到5.665嘅。咁大嗰邊5.67加0.01 over 2呢，就會計到5.675嘅。最後一個關鍵就係、究竟 C 定係 D 係啱呢？你就要睇窄界嗰個位置啊。究竟邊邊可以窄界呢？你應該要知道細嗰邊係可以窄界。點解呢？你想像下，如果而家 x 真係5.665 4.5入去到 2 decimal place， 佢進唔進位啊？進位㗎嘛，4.5入啱啱好都會進變5.67嘅，所以其實佢可以窄界5.665嘅，但係佢就唔可以窄界5.675。如果唔係呢，佢會變咗5.68嘅，所以呢個唔會可以等於嘅。答案就係 D。